今日同朋友食飯嗰陣時咧，佢問我一個問題，佢話 A.D 座啊，樓價係咁跌，我想買第二層樓。咁我就諗咗一陣之後，我就同佢講：你有冇必要真係買第二層樓咧？咁我就話：你既然有一個6歲嘅小朋友同一個3歲嘅小朋友，你會唔會考慮下將啲錢投放喺呢兩個小朋友身上咧？佢諗諗下，佢就話：咦，都好一個建議喎，自己冇乜諗過喎。因為咧，佢覺得咧唔想逼啲細路仔學啲乜嘢。咁我就同佢分享啦。小朋友咧喺而家現階段咧，好多時咧係父母咧去指引佢哋應該學啲乜嘢，但係父母必須要知道咧，去了解呢兩個小朋友嘅天性，多啲同佢哋溝通，或者甚至乎咧問下佢究竟想學啲乜嘢。好多時往往咧，我哋係夾硬咧叫佢啲小朋友學一啲咧，譬如話，喂，彈琴啊、芭蕾舞啊咁。其實咧，我哋可以嘗試俾佢哋學習，睇下佢哋有冇興趣。如果冇嘅，我哋會唔會快快咁樣去換一個跑道咧？